十九八七六五。繼續睇翻啦，頭先得手上面帶出咗叫做威嘅，跟住3車係 L 嚟嘅，4車係雙輪即係朋友，咁啊有頭車得仔係個車叉線，後面都有威有雙輪朋友，後面有 Alex， 之後有阿星，哎呀，呢個係話頭車係條歐皇嘅德仔啊，而家接到啦，到就係呢個頭車啦，唔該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繼續跑落去，名次德仔兩下低，咁啊德仔都帶咗出去，一條叫佢又帶咗 A 咗，係好快車嚟嘅添。跟住後邊嘅南頭王李氏官花就阿輝嚟嘅3車，而家咧德仔又開始翻呢啲車啦。田多樂就頭車嚟嘅，鬥就唔係樣㗎啦。田多樂頭車嚟嘅，田多樂頭車嚟嘅，鬥就唔係樣㗎，唔該聲。哎呀！好，賽事仲有分鐘，名次德仔 A 同阿輝。咁啊，頭車連多龍德仔啦，去到右下角二車就係 A 輪第一架，連多粉紅綠色車，跟住3車係阿輝士官花，連多龍頭車，咁啊車後面車道嚟埋緊㗎啦，唔該晒。繼續 A 輪同埋德仔有3車彎呢佢嚟。好啦，賽事仲有2分20秒，名次德仔 A 輪阿輝啦，加強中間嗰啲而家3車就係 Alex 啦，而家係德仔 A 輪 Alex。3車嘅金色銀色車應該就係而家就睇佢右下角第3車啦。頭車連江龍都係頭車嚟嘅，到時唔係兩個人去㗎。連江龍頭車嚟嘅，到時唔係兩個人，唔該晒。咁啊，2車咧係個綠色連江粉紅嘅，3車係 Alex 有3車，而家車嚟就喺度頭溫，金色銀色嘅。賽事就大概5分鐘，名次係德仔 A 輪，我有啲意外，唔該大家度。頭車就係德仔㗎，跑到12秒18啦。好啦，暫時頭先嘅德仔 A 輪，咁啊頭車連江皇，2車綠色連江粉紅，3車都係金色銀色嘅車嚟嘅。而家就啱個車揸先，頭眼就上4車㗎啦，一架深色、橙色嘅車，而家上頭。即係都係廿個。哎呀，哇！賽事仲有4分20秒，名次係德仔 A 輪同埋 Alex。頭車啊，德仔連江皇嘅車輪，3車頭眼啊，而家3車呀，Alex 車上來啊！繼續跑緊啦，名次係德仔 A 輪同眼啊，跑咗3車，3車緊啊，3車。
色車橙色添嘅，啱啱個車橙先。頭車得仔。咩嚟㗎？係啊，小心好多油啊！哇！二車係啲綠色車而家就〜最後10秒啦，就佢啦。